我諗嚟諗去啦，究竟呢度適合邊一種人嚟住呢？我都係諗起嗰首歌詞，不怕寂寞，沉迷手機走過，喜歡孤獨，別怕人來找我。訂票單人去北非看駱駝，獨個報名上甜奔課，就算本假慣了自助，未叫手足協助。大家好啊，我係 Mark 住上。今期咧，我哋而家過去金灣咧一個填海做綠嘅一個地方，呢個地方好神奇嘅，被譽為係外省中產嘅韭菜地。點解呢？因為本身呢個地方咧，從冇到有20年開始開發大規模建設嘅異地樣板間，其實大家都有可能了解過。異地售樓部咧，大家又有冇了解過呢？即係話成個地塊嘅項目開發商咧，喺開發之初咧，已經打定嗰個算盤咧，吸引外省嘅購房人群嘅。本地人咧都知道呢個地方係填海造陸出嚟，即係周邊嗰啲配套亦都唔完善，佢亦都唔覺得本地人會睇得上，所以索性啦，我就將個售樓部搬到去外地，加上有好多大開發商啦，有實力嘅開發商啦背書啊，咁就將即係呢個銷售政策啦轉向外地嘅。佢開發嘅項目咧，基本上都係以海景為主要嘅賣點。佢係原先係有航空大樂園呢個主題公園嘅，亦的確吸引咗好多唔知道呢個區域能級嘅或者係發展前景嘅情況下咧，踴躍咁買入咗呢個區域。而呢個區域早期嘅價錢係相當誇張嘅。如果有了解過金灣航空新城嘅朋友都知道，金灣航空新城最高位嘅時候，亦都唔到3萬蚊嘅啫。但係呢個區域曾經到達過3萬蚊嘅，亦即係話佢嘅營銷、佢嘅策劃係相當之多得呢啲鐮刀啦，即係令到咧好多啲外地嘅，甚至到周邊工作嘅，亦即係三造區域嘅喺機場工作嘅人咧，會買到嚟呢度。唔通海景房真係有咁吸引人咩？咁我哋呢次咧屬於係去探索下啦，呢個區域究竟係而家目前建設嘅現狀係點樣？有冇佢哋宣傳得咁犀利？因為而家已經改咗嗰個規劃啦嘛。而家成個區域咧，除咗學校有啲小型嘅商場之外，冇大型嘅配套啦，全部可以講為都係住宅嘅規劃。我唔知道佢有冇對標過好似香港嘅啟德跑道區啦，嗰啲做高端濱海住宅嘅咁樣嘅一個定位。所以話不多講啦，我哋去嗰邊睇下而家目前咧個狀況係點樣嘅。嚟到金灣咧，就可以感受到金灣道路嘅特色啦，就係比較跳啊，因為呢啲地方原先都係填海填出嚟，冇辦法佢地基就係咁遠，所以咧好多啲道路咧係比較多起伏，所以開車唔好開得太快。而且呢邊咧好開闊，有山有海，呢邊咧攞嚟做啲低密度嘅豪宅咧，簡直係一流。開發嘅成本又低，呢邊本地人都少，即係拆遷嘅成本都少啊嘛。所以點解航空新城咧用咗10年時間就可以起到咁樣嘅開發水平？即將到達目的地， Here 到 we 達 go 萬科海上城市售樓處附近。OK， 哇！你咪講，佢呢個售樓部都起得好靚，好有東南亞嘅熱帶雨林嘅 feel 㗎。哇！一入到呢個中庭，係咪有嗰個度假 feel 啦？海景現樓喎，都幾吸引啊！因為唔係騎樓啦嘛，加上咧而家係廣東最舒服嘅季節，即係你話佢入秋又得啊，的確係冷空氣都已經落咗嚟啦。而家中午12點嘅氣温咧都仲有22度嘅，即係呢個温度係相當之舒服。除咗有少少乾燥之餘咧，好多外省人
即係喺北方啊，又或者係湖南以北嗰啲地方落到嚟嘅話，呢度簡直係太舒服啦，又唔會太熱，亦都唔會太凍。入到嚟售樓部係冇乜人嘅，穿過呢個空蕩嘅售樓中心，哇！呢個巨型沙盤，你諗下當時呢度可以容納幾多客人嘅呢個大廳，全部都係啲好震撼嘅規劃。頭先咧，個銷售姐姐咧介紹晒成個區域嘅配套啊、開發啊，咁我而家用我自己嘅話理解下而家嘅開發狀況啦，好冇？成個區域咧就以南江華發為主導嘅開發。我哋講翻呢個海上城市先，呢個主要係萬科為主導嘅，呢個組團係好大嘅，一期就呢兩個地塊，其實已經賣晒啦，已經交咗樓噶啦。咁嚟到呢度咯，而家二期咧係主推嘅，二期咧係主要喺成個濱海商務區嘅南側可以望到金海大橋嘅，即係嗰個位置啦。南邊咧有濱海公園啦，即係呢邊嘅，東邊咧係望海嘅。咁成個沙盤啊，嗱，你望向東邊咧，睇落好似好近，其實係有一啲欺騙性嘅，因為橫琴咧嚟呢邊咧開車都要10分鐘左右嘅，所以冇咁近嘅。咁三期呢邊咧又賣晒咯，所以其實好多同行中介啊會踩呢個區域咧，係因為佢實在係賣得太貴，而且咧配套規劃啊呢啲全部都改晒嘅情況下，係的確唔推薦買嘅。咁而家個價錢去到邊度咧？嗱，佢頭先同我講，二期整體均價咧係喺13000到14000嘅整體均價。咁佢個產品啊面積段都好豐富嘅。咁我哋從最細嘅60幾方到最大嘅頂幅195嘅都有，高層啊、小高層啊、洋房啊、疊墅啊都有，所以佢其實個面積段咧係相當之豐富。我哋售樓部呢個位置對開呢邊咧有個鄰里中心已經開咗噶啦，即係 KFC 啊，仲有啲超市啊。呢個二期後邊咧係一個公立嘅學校，即係珠海一中金灣學校。有小學同埋初中同埋幼兒園都有嘅，幼兒園隔離咧都有一個鄰里中心嘅。咁我哋再去到呢邊，仲有一個鄰里中心。成個濱海商務區嘅地塊咧，都可以講係幾大，因為咧目前開發嘅面積咧，主要係集中喺成個區域嘅南邊，而北邊咧呢邊咧仲係比較荒蕪嘅，因為原先個主題樂園咧規劃咧係喺呢個區域，而家改晒啦，全部都變成住宅用地。嗰邊咧，我睇好多寫字樓咁啊，係嘛？可能會發展啲總部大樓啊呢啲。另外仲有一個萬科同南江一齊主導開發嘅，就係觀海200里。嗱，佢又分一期、二期啦。咁一期咧已經係現樓狀態㗎啦，大面積大平層嘅望海嘅海景平層咧，就基本上集中喺嗰邊嘅。而呢邊咧就比較多種多樣嘅面積段都有好多客戶啊，即係唔理係本地啊、港澳客戶或者係外地嘅客戶，明知道呢度咧係好多伏位嘅，點解都仲係會揀呢個位置？嗱，首先個價錢已經到位啦嚇，仲有佢個硬件，即係交通配套啊。嗱，呢邊我哋呢個金海大橋係公鐵兩用嘅呢個交通樞紐嚟嘅，即係話，可以行車，亦都可以行動車嘅。自己開車咧，亦都可以上到呢個大橋，直接去到長隆呢邊啊。金海二橋呢個咧喺度規劃中。嗱，我哋睇翻嗰個沙盤啦，呢個金海二橋其實咧係介乎於紅鶴同金海之間嘅中間嘅第二條橋。嗱，呢個規劃就唔知道幾時啦，我就暫且就當佢冇啦，因為呢樣規劃啦。到建設咧，至少都起碼係5到10年㗎啦。因為目前嚟講嚇，紅鶴大橋咧係可以連通十字門、香洲呢個區域，然後咧向西延伸到咧呢邊金灣嘅2號閘，方便咁去到航新城啦，同埋呢邊三灶呢個區域嘅紅鶴大橋係收費嘅。咁內部嘅交通有冇啊？即係公交啊呢啲咁嘅嘢，以目前嚟講係比較弱嘅，因為佢個入住率唔係好夠啊，所以咧就算通咗呢個咁嘅線路咧，亦都係唔會係專線，因為後期咧佢呢度咧會有一個公交總站會係設置喺呢度嘅。
亦即係話呢個公交總站咧，專門係 for 呢個濱海商務區嘅內部交通，可以講係穿梭巴咁嘅作用啦。咁樣亦都可以去到三灶東啊、東咀啊嗰邊啊，然後啦去港新城啊、華發商都啊嗰啲咁嘅穿梭巴嘅作用啦。咁目前嚟講，入住嘅客戶咧，主要都係以自駕為主嘅，即係你喺呢度生活咧，冇部車係好唔方便嘅。我哋又講翻嗰個平時買餸啊，會去到邊啊？就係去三灶東。我頭先喺售樓部呢邊出嚟啦，咁我而家都肚餓啦，想揾個地方食嘅嘢，就考察下呢邊嘅商業配套點先。佢都話對面呢度呢係一個咁嘅商業體嚟嘅，食飯啊、娛樂嘅地方啊比較多啦。咁我而家去睇睇。咁我哋嚟到商業體啦。咁呢個萬家呢個商超啦，成個商業體好似係萬科運營嘅，叫萬科里。呢啲電車嘅充電樁啊都有。如果允許啲車開上嚟啊，咁呢啲地磚啊無可避免嘅會破壞到嘅。整體嘅商業結構都比較簡單嘅，咁呢啲中介門店啦、全屋定製啊、小型超市啊，仲有呢啲公寓嘅，夜晚仲有燒烤呢邊，好似冇做啦，連呢個蘭州牛肉麵都做唔落啦。可能前期呢個商場咧有免租呢啲政策，所以咧會吸引到好多啲小型嘅商戶入場啦。但後尾發覺哇，呢邊嘅商業嘅真係好慘淡咁啊！唔使講啦，喺國內你請到 KFC 過嚟啊，就肯定要免租嘅，免租幾多年嘅，而且咧佢有好多優惠嘅政策。咁我哋而家睇睇呢個 KFC 入邊都係空無一人嘅。咁呢度附近除咗 KFC， 我諗唔到有乜嘢可以係食得落嘅。咁我入去睇睇啦，點個餐。哇！連前台都冇人啊，粗粗地啊！你食個 KFC 啦。咁呢個套餐單人套餐咧就5到20蚊，即係漢堡啦、現炸嘅薯條啦，然後可樂啦，係咁上下個水平噶啦。你話海邊呢邊海水腐蝕強唔強咧？你睇呢個信箱就知啦。呢棟樓咧今年年初先交樓嘅。做呢個郵箱櫃啦，係鐵皮嘅，咁2個郵箱櫃啊，都已經出現呢啲鏽蝕嘅痕跡㗎啦。你睇下，所以住喺海邊咧，唔係個個人都可以接受得到呢個海水嘅威力嘅，欣賞得到呢啲海景咧，咁你必然要接受颱風天啦，又或者係回南天啦，同埋對老人家嘅關節咧都唔會太友好嘅。OK， 我哋上到嚟20樓呢個示範單位嘅樓層啦。呢度咧有2個戶型係創意樣板間嘅，67同埋呢個咧78嘅。我哋睇呢個67嘅2房2廳1衛先啦。咁呢棟樓咧係塔樓嚟嘅，係2梯6戶嘅。呢2套戶型咧係朝東南向嘅，亦係成棟樓入邊嘅朝向。係可以講係最好嘅。咁我哋睇住呢個67平方嘅2房先啦。呢啲玄關櫃咧，到你交樓嘅時候係冇嘅，要自己做。咁呢個廚房啦，即係呢啲廚房係比較經典㗎啦，即係嘛？洗切煮係嘛？然後有一個單開門嘅冰箱，就咁大。咁我哋繼續餐客廳一睇㗎啦，呢啲豎廳嘅個客廳個位置應該。個闊度應該有3米啊！我哋出到嚟呢個陽台啊，哇！出邊呢個景真係可以講係一覽無遺嘅。對面咧呢個咧就係金海大橋啦，公鐵兩用嘅。咁呢邊山啦，然後呢邊有個水閘個位啦，然後東邊咧就係海域啦。咁我哋繼續睇下個2間房有幾大先啦。次臥就比較細，佢應該係連埋個飄台個位，做埋一張床咁樣嘅。咁呢個衛生間啦，鑽石淋浴嘅一個門啦，係嘛？即係空間係比較緊湊嘅。咁主人房啦，呢度如果做咗一面衣櫃嘅話，你真係3邊落床都得嘅。只不過咧，你張床唔可以放得太大，而且
我咁講，佢呢張床肯定唔係 regular size， 肯定係做咗縮短嘅。應該正常嚟講，嗰張床要再長啲。呢邊有個飄台位啦，可以望到呢個海景，係冇遮擋嘅。咁呢個空間就可以講係比較緊湊啲噶啦，兩房啊嘛，67平方，成間房咧就睇晒嘅。咁我哋再睇睇78，佢做3房係點樣嘅先。咁入到嚟又係呢個咁嘅玄關位，係要自己搞噶啦。然後啊，餐客廳係嘛，睇下個廚房先。哇，呢個廚房又幾大喎，係嘛，超過我想象喎。因為呢個位置可以放到個雙開門冰箱。但係如果以呢個位置放個雙開門冰箱咧，道門就一定唔係咁樣打噶啦，係嘛？就係一定係呢邊開嘅。又或者係呢邊擺冰箱，咁呢度咧留一條過道，咁你入嚟都得。呢個大星盤超級大，然後呢灶頭啊，係嘛？呢啲灶具啊，基本上交付係冇洗碗櫃㗎，佢就係爐頭、星盤、抽油煙機，就基本上係咁上下。好，餐廳位就比較夾啦，係嘛？個客廳個闊度咧就比較闊啲嘅。呢個陽台位咧就比頭先嗰個肯定更加闊嘅啦。咁個景觀都一樣係冇遮擋嘅。再睇睇啲房先，3間房就唔使講噶啦。嗱，呢個公共衛生間啦，都只能夠講夠用喎。呢邊朝西嘅，呢啲房就比頭先個67平方嗰間房差唔多咁上下啦。中間呢間房係最細嘅，應用到呢個飄台位做張榻榻米，咁呢度做間書房就得。咁啊，主人房呢邊啦，哇，呢邊打晒一面櫃啊，交付係冇嘅，要自己做，就放唔到電視噶啦。咁呢邊有個飄台位啦，主人房咧同樣係比較緊湊嘅。有乜理由個空調啊擺喺嗰邊噶嘛？係咪先？要放都放呢邊啦。呢兩個小戶型啊睇完噶啦。呢邊嘅單價13000，其實應該都仲有折頭可以傾嘅。嗱，面對有咁嘅景觀啦，咁樣個小戶型咧總價就唔高嘅。翻到嚟屋企對面咧又有座山，然後又睇到橋又睇到海。我哋睇咗下呢棟樓嘅入住情況，好似都幾樂觀噶喎。你唔講話一半啦，應該都有1/3嘅。嗱，我見到窗台啊，有人晾衫噶啦，都有窗簾啊嗰啲情況嘅。所以你話呢邊係鬼城，但係情況就係呢邊一樣有人住。往好處講就係安靜，往唔好嘅地方講就係比較冷清。入嚟到呢度觀海200里啦。咁呢個樓盤咧係南江同萬科合作開發嘅。咁呢個樓盤已經都係現樓啦，部分流動啊。咁亦都有啲流動咧，只不過係打咗地基啫。咁我哋睇下呢度周邊啦。我哋未上去之前啊，睇下架空層啦，好似都有啲嘢喎。嗱，好似呢啲兒童遊樂個空間啊，好似都做得幾好喎。雖然話而家冇開燈啫，個空間都好闊。咁我哋而家上去睇睇點先啦，個樣板間。冇上到去樣板間嘅，咁樣板間佢唔開放，有乜辦法啫？即係嚟呢度咧逛咗圈就有啲感想啦。呢個區域咧就好似網上講過好多嘅，好荒蕪啦，然後好冷清啦，比較適合咧即係假期一支公唔知做乜嘅，咁嚟呢度海邊露亞啊，係咪釣下魚啊？夜晚啊，同個朋友過嚟海邊呢邊食花生、飲啤酒啊、傾偈啊，會比較合適，因為呢邊咧海風都幾猛噶，而且咧呢邊係包保係冇人打攪你嘅。究竟邊啲人適合買喺呢度咧？享受孤獨嘅人、退休嘅人咧，絕對唔啱，因為佢呢邊嘅生活配套係十分之唔完善嘅。嗱，點外賣又得，但係咧商家基本上喺三灶東咀啊或者唐人街嗰邊。咁嗌個外賣過嚟咧，你最少等40分鐘嘅。又或者兩公婆唔中意俾人哋打擾嘅，咁呢個地方可以講係比較隱世嘅啦。咁你話呢個地方有冇佢優勢？都有，佢區位優勢好明顯，就係大橋交通同埋機場、港口呢啲地方都離佢十分之近嘅。如果你話喺橫琴嗰邊做嘢過嚟呢邊買嘅，我係唔係好信嘅，因為金海大橋咧，佢單次通行嘅費用都10幾蚊一次，
你如果係每日咁樣來回嘅話，你揾幾多錢先啱呢？係咪先？當然你會有更加好嘅選擇，因為點講呢？呢邊嗰啲售樓部啊，都係屬於比較 hea 嘅一個狀態嘅，即係好似有客嚟啦咁樣就即刻彈醒啦，然後歡迎光臨咁樣咁係呢種咁嘅感覺嘅。